早晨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嘉豪 Sir，歡迎大家出席今日我哋嘅初中選科攻略。咁喺呢一度咧，開始之前先介紹下今日我哋會有啲乜嘢流程先。第一 part 我想大家幫我手嘅，頭先咧我就叫大家將個電話個裝置改咗做靜音模式，但係唔好收埋佢。點解？因為等陣咧需要大家幫手投下票。第一 part。第二 part 咧，我會有一啲嘉賓嘅分享，唔好淨係得我講啦。不如有啲啱啱入大學或者揀完科嘅時候，佢有啲過來人、有啲親身經歷去分享俾大家。而大家聽完之後，其實方法嚟嘅啫喎，有冇啲咩實際行動去 follow up 去跟進嘅呢？大概今日個流程會係咁。嗱，喺呢一度，我想大家幫我去掃一掃呢個 QR code。掃嘅時候咩嚟㗎？平時咧，我叫同學仔上堂嘅時候咧，就收埋手機啊嘛。今日做乜反其道叫大家攞起個手機嘅咧？係咪？咁好啦，我想大家可能哪管你哋係中一、二、三嘅同學，但係大家對 DSE 嘅認識有幾多咧？知唔知其實 DSE 要讀幾多科㗎？知唔知 DSE 要讀幾多科㗎？咁多位有冇人知㗎？DSE 要讀幾多科？有啲家長話6科，有啲咧又知唔知㗎 ？DSE 幾多科㗎？5科、6科、4科。好啦，如果我哋當5科咁樣去計嘅時候，大家當啊，你肯定每個人都有讀中英數係咪？當加埋同學仔咧，你最有信心嗰2科，你覺得當你考 DSE 嘅時候，你可以攞到嘅分數有幾多？咁但係唔係喎，我 DSE 未到喎，我連計分方法都唔係好知喎，係咪？咁先講一講啦。咁我哋個 DSE 嘅評分準則1至5，當就 exactly 1至5分。咁但係5星嘅話，當5星係6分嘅時候，5星係7分。咁你覺得你最好嗰5科加埋可以有幾多分呢？咁麻煩大家掃一掃個 QR code，一齊熱下身先。嗱，我會即刻見到㗎，你揀咗幾多分出嚟㗎？大概得㗎啦。俾1-2分鐘你。我即刻見到㗎，即刻見到大家。喂，會唔會全部都係26分以上？嗱，開始有啲嘢睇啦，係咪個個都投晒票先？俾多最後1分鐘。好彩冇人揀低過15分啊，16至18分嗰啲嘅，係咪？都有信心嘅，起碼入大學最低個指標我都有嘅，係咪？啱唔啱？投晒票未？最後30秒。邊個好呢？多得分定少多分呢？係咪？差唔多噶啦喎，係嘛？差唔多噶啦喎，係嘛？OK。點解我會咁問呢？因為其實大家知唔知呢？喺你DSE 裏面，其實你要讀嘅科目，頭先我有問大家，其實要讀幾多科？首先有4個核心科目，大家需要一定去讀嘅，中英數同埋而家嘅公社科。公社科咧而家唔再計分數啦，而係達標唔達標。所以有陣時你會見到一啲院校或者一啲報章講，你起碼要有332A， 就係咁嘅原因。咩意思？中英文起碼要3，數學攞2，而你嘅公社科要達標。但係頭先我再問啊，其實要讀幾多科？咁坐底4科啦，係咪？咁有啲同學、有啲家長可能幫手5、6、4啊，4應該唔得嘅，係咪？入大學唔夠。咁但係5科定6科真係因人而異，原因因為你揀一啲選修科嘅時候，可以揀2科、揀3科，或者你有時聽到啲狀元加埋 M1-2 可能要讀成8科嘅喎，係咪？啱唔啱？咁好啦，你嘅 DSE 嘅一啲選修科目，而家喺呢一度加埋核心科目之後 ，total 大概5至6科，好冇 ？OK？ 咁咧連埋你可能你 DSE 裏面咧可能會寫一啲參與啊，因為咧考評局或者教育局都想大家除咗考試以外，唔好做一啲
我叫做讀書機器啊，可唔可以發展一下大家唔同嘅專長啊？即係大家俗稱嘅德智體群美係咪？啱唔啱？有冇啲其他課外活動可以 back up 下㗎？幫補下自己㗎，係咪？唔好淨係齋讀書算數啊！咁仲有一啲咧叫做 Applied Learning 啊，咁呢個就唔屬於話喺 DSE 裏面嘅選修科目，咁但係咧係一啲課程嚟嘅。舉例子，例如我會唔會有啲美甲嘅課程 DSE 點讀啊？隻甲 gel 靚啲啊，係咪？啱唔啱？又或者咧城大一啲進修嘅課程咧，佢會有一啲可能寵物護理嘅。點解咧？因為喺全港獨有獸醫，淨係得城大開嘅啫。咁你如果讀咗佢開設嘅 Applied Learning 嘅一啲科目，可能到陣時你第時大學揀佢會有啲優勢嘅喎。Applied Learning 係呢一啲咁嘅 concept，好冇？好冇嘅。但係最起碼我諗而家大家會明白DSE 嘅時候，我應該大概要讀幾多科咯，好冇？但係問題嚟啦，選修科有咩揀㗎？係咪？我相信咧，特別中三嘅同學咧，有部分我暑假應該有教開嘅同學嚟緊咧，可能佢學校會有一啲講座，起碼話俾大家聽其實咧我哋會開設邊啲科目嘅，有幾多班，好唔 OK？咁但係咧，大概喺呢一度先俾大家了解一下先。最簡單，例如大家識嘅science 嘅科目，例如 Phy Chem Bio 啦，文科為主嘅可能中史西史啦、作假啦，係嘛？偏向可能商科多少少嘅 BA 啊，或者而家大熱咧，成日講 AI 啊，係咪啊？會唔會早啲 take ICT 有着數㗎？好冇？喂，咁多選修科喎，點揀好啊？唔係噃，嘉豪 Sir 啊，我聽講咧，我個侄女啊，好似話咧，佢喺 DSE 讀日文嘅，係咪有嘅咧？原來咧佢屬於一啲丙類嘅選修科嘅，有一啲可能中英文嘅一啲語文科目，其實同樣都可以揀嘅。你見到可能韓文啊、日文啊、西班牙文啊都有得揀，好冇？O 唔 OK？咁好啦，但係咁多嘢揀。我有選擇困難症喎，即係平時咧，我去茶餐廳咧揀個早餐 A、早餐 B 都揀好耐嘅時候，哇！咁而家咁多選擇揀，我揀乜嘢好咧？好啦，通常同學仔，我同大家傾偈嘅時候咧，佢不外乎可能呢幾個嘅一啲選擇、一啲選項行先嘅，例如。佢對呢一科有冇興趣㗎？你知啦，有興趣嗰啲咧，大家家長們知道㗎，唔使踢佢啊，佢都自己走去做啦，係咪？佢打機會唔會你去 push 佢先要打機啊？唔使啦，係咪？佢碌 views 啊，玩手機嘅時候，你會唔會嗌佢先至去玩啊？唔使啦，佢自己自動自覺都走去玩啦，係咪？啱唔啱？興趣，但係喺讀書上面嘅興趣，邊啲科目佢有興趣啲，咪大啲動力咯，係咪？咁好啦。延伸嘅係咩咧？其實我都中意呢一科嘅，但係好似讀嚟讀去都升唔到上去喎啲分數。咁而家喺呢度仲繼唔繼續好啊？有啲家長咧其實會幫仔女諗遠少少嘅，例如我而家揀咗嘅一啲科目，其實喺大學裏面會唔會幫到手？同埋你嘅能力，成日都會講啊，我背嘢好犀利嘅喎。我唔係唔揀中西史啊嘛，係咪？但係唔係喎，我理科強啲嘅喎，計數咧我諗得好快嘅喎，會唔會理科又有啲着數咧？係咪？好啦，仲有，其實我志願咧係真係幫人嘅，我唔係唔做醫生啊嘛，係咪？但係幫人有好多種嘅喎，係咪一定要喺個職業上面幫到人咧？唔知道。但係呢一啲都係大家喺選修科你去揀嘅時候，可能要諗一諗嘅嘢喎，係咪？咁但係咁多種，究竟邊一樣行先呢？等陣我會有嘉賓去分享翻佢當時嘅經歷，又俾一啲參考大家。咁但係咧，咁多個篩選準則，其實你係咪真係咁了解你自己？如果而家我想問下同學仔，可唔可以用3個形容詞形容下自己？你有啲咩形容詞？嗰啲靚仔靚女啊，高大威猛有型靚仔嗰啲在心中得㗎啦。OK， 有冇？
好難講喎，突然間叫我諗3個，一個都有困難啦，係咪？好啦，我而家唔係想你形容你自己嘅外表啊，而係你嘅興趣、你嘅能力喺邊度？咁你係咪真係咁了解嘅呢？係咪？好啦，你揀嘅時候，喂，你嘅動力夠唔夠㗎？你講就講中意啫，可以持續幾耐㗎？哦，今日中意呢個明星，聽日又中意嗰個，後日又第3個嘅時候，咁持唔持續到㗎？係咪？而家你揀咗之後 DSE 就未來3年就要讀嗰科㗎咯喎，係咪？好啦，另外嘅話係，正如我哋頭先咁講，你會唔會睇遠少少？你就咁而家揀咗嘅科目，其實課你大學會唔會揀科嘅時候有乜優勢嘅呢？會唔會有啲咩加成嘅呢？定係相反，會唔會有啲劣勢㗎？係咪？好啦，最主要就係你會唔會又再問下你身邊嘅一啲過來人，可以係父母，可能係你嘅師兄師姐，佢啱啱揀完科喎。佢升到上中4，好似讀得好辛苦喎。聽講話佢呢喺中3嘅時候80-90分嘅喎，而家諗住 job 喎。咁佢嘅一啲經驗會唔會俾到一啲啟示你啊？係咪？啱唔啱？好啦，咁多問題，咁多準則，教授啊，有冇啲懶人包啊？係咪？咁所以喺呢一度，我會幫大家歸納咗做一個4P 嘅框架，歸納咗喺呢一度4個 P。第一個 passion， 你係幾有熱情，幾有興趣。Proficiency， 喂，你對呢一科嘅熟練度。Pathway， 頭先我講升學嘅路徑，而家揀咗之後，會唔會對我升學就業有幫助？最後 portfolio。你揀完之後，會唔會願意做多啲嘢，或者參加多啲嘢，去增加自己嘅興趣又好，培養自己係咪真係對呢一科其實有熱誠繼續落去嘅呢？好啦，第一個頭先我哋講 passion 熱誠興趣。喺你揀之前，你問下你自己，你願唔願意投放喺某一科裏面投放多啲時間？點啦，教授，我咧平時考之前咧，我溫1日嘅，你叫我乘多1.5啊嘛，即係讀多半日啦。1.5日好輕鬆，唔係咁嘅意思，而係你平時會唔會已經願意投放多啲時間喺呢一科身上？你會唔會堅持到、持續到？第二 proficiency 好簡單啫，同樣讀一科，大家知道嘅，可能每一間學校都會有少少分別，但係例如中英數可能加成，可能乘起上嚟會多啲，其他副科啊、中史、西史、作假、Econ、Phy Chem Bio 可能相對又會成可能1倍嘅分數咯，但係中英數可能成2倍嘅時候，咁大家都係副科喎，投放嘅時間一樣嘅情況之下，有啲讀盡都係升得嗰2-3分，唔係喎，有啲科目咧真係出力高成20-30分嘅喎，呢個係時間投放嘅時候，我叫做你嘅嗰啲時間成本嚟噶嘛，係咪？咁好啦，會唔會有啲咩準則？例如你一路讀開嘅時候，有啲同學仔可能中1、2，你可能對於你嘅 IS， 例如你嘅中西史，會唔會其實已經有一啲平均分可以參考？當然中3嘅同學升到上嚟，第一次可能接觸 Phy Chem Bio 嘅時候，唔係好知咩嚟嘅喎，但係考完一次測驗、一次考試，會唔會開始有啲準則？開始係唔係知道適合自己嘅呢？第3個 pathway， 唔好淨係咁短視揀到你想讀嘅科目算數。你會唔會睇遠啲？初中嘅3年、高中嘅3年同埋大學嘅4年，其實可能係有關聯嘅噃。你而家揀到嘅科目，可能對於你大學畢業之後就業都有影響嘅喎。咁你仲係咪好倉促咁做一個選擇呢？大家會唔會知道其實可能呢？讀 physics 嚟講，可能你讀 engine 你第時啊係一定要揀你先讀到嘅喎。再唔係可能我
一心諗住從醫嘅喎，我讀醫科嘅喎。你知唔知唔讀 Cam 其實你連入醫嘅機會都冇？又或者咧，而家嚟緊大趨勢啊嘛，成日講 AI 啊嘛，喂 ICT 有冇着數啊？甚至咧新聞都有講嘅，一啲精算嘅科目，其實你唔 take M1、2咧，唔達到某一個水平咧，你係連入嘅機會都冇。其實你知唔知？最後第4個 portfolio。如果你例如對理科有興趣，會唔會早啲就有啲創科比賽，你會嘗試參與呢？呢一排呢，唔知大家有冇碌上 IG 咧、Thread 啦，有一個叫做若倍安心嘅一個係大家岌頭啦，係咪？嗰啲就係創科比賽啦，大家明啦，係咪？原創性請槍，唔講太多啦，呢啲係咪 ？OK。好啦，咁但係呢啲就係大家就住你嘅興趣，會投放多啲時間額外參與嘅一啲活動咯，好唔好？呢4個 P 係大家我歸納咗你應該要考慮嘅一啲因素，好唔好？但係咧，我想話俾你聽，除咗呢4個 P 以外啊，仲有一啲常見地雷嘅。咩意思咧？喂，呢幾年咧，其實咧 Poly 個5寶啊，即係咩咧？物理治療啊，放射治療，聽講好興喎，好吃香喎。但係到我畢業後仲係唔係咁吃香呢？會唔會市場飽和咗呢？又或者喂，人哋讀 free cam by 精英先揀嘅啫喎，我個 friend 咁樣揀，唔係唔揀啊嘛？係咪先？啱唔啱？得俾佢歧視我唔係幾好啦，一齊 friend 咁樣，梗係一齊上堂啊嘛？係咪？好啦，再唔係嘅話 M1、2 聽講呢，數底勁先揀嘅喎，係咪啊？咁我唔揀係咪即係代表住我數底弱個人咧，已經俾人歧視咗咧？係咪？咁呢啲常見嘅地雷係我哋可能咧揀科嘅時候咧埋下咗，踩中咗嘅喎，係咪？好啦，咁但係頭先聽咗我講一啲可能揀科你嘅一啲選項，你揀科嘅時候可能嘅一啲準則，甚至懶人包都派埋啦。咁但係都係我講啫。會唔會有啲啱啱畢業嘅師兄姐以過來人嘅身份，又可以俾多啲經驗大家呢？好唔好？我想借大家嘅啲掌聲俾我今日嘅幾位嘉賓，好唔好？我見到佢哋呢，其實我有啲想少少眼泛淚光嘅感覺。點解？我上次見佢哋嘅時候，好多可能係我就係企喺呢一度，不過當時開住份 notes 同佢一路講解緊，我仲同佢定緊目標，仲係同佢落完堂之後一齊傾下偈。喂，你 JUPAS 揀咩 choice 啊？有冇嘢幫到手㗎？點解你咁揀啊？會唔會讀得好辛苦啊？喂，呢一排好似見你個黑眼圈大咗好多喎，係咪？到今日呢，佢哋全部入晒大學，都係佢 JUPAS 佢想揀嘅一啲科目。所以我再見翻佢哋嘅時候，頭先好似好興奮係，喂，今日咁早啊？喂，係咪？同佢傾下偈。但係其實我係睇住佢喺度成長，所以我好想借佢哋一啲經歷，唔知點解，我覺得佢哋嘅一啲經驗，我覺得我同佢哋講嘅時候，我話你真摯嘅經歷肯定幫到在座嘅所有同學，幫到大家家長，可能同佢哋去傾偈嘅時候，會多啲 information 俾佢哋。咁好啦，幾位可唔可以幫我介紹下你自己先？我開始先。大家好啦，咁我係叫 Jonathan，咁我係上年我係讀緊 ConU 嘅Science，但我退咗學，跟住之後 retake DSE，跟住今年係港大藥劑嘅學生，1年級係。大家好，咁我係Samuel 啦，咁
我係上年嘅 DSE 考生嚟，咁嚟緊就讀ConU 嘅 Medic， 我嚟緊讀Year Two。大家好啊，我係 Brian，我係今年嘅 DSE 考生，嚟緊就會讀 Poly 嘅物理治療。大家好，我係 Cherry 啦，我係今年考 DSE 嘅，咁嚟緊呢就會入港大 Medic 都係。大家好，我係 Jaylen 啦，咁我係上年考 DSE 嘅，咁我嚟緊係讀 Hong Kong U Medic Year Two 嘅都係。佢哋有 Year One 有 Year Two，咁我諗佢哋分享咗佢而家可能將會就讀啦，或者讀緊嘅一啲學系啦，係咪？咁但係回顧翻，其實你哋當時喺中三，可唔可以 share 下俾大家，就係你揀咗啲咩科目？當初點解咁樣去揀嘅咧？Samuel 先啦，好嘛？我就當年 Form 3我就揀咗都係理科個三大頭，Phy Chem Bio 啦，咁再加多科M2。咁其實我當年個 Form 3嗰陣時候，我已經基本上係8至9成，我就知道自己一個理科人。我就文科其實我唔係搞唔掂，即係我自己覺得文科就對我嚟講讀得比較辛苦，因為大多數都係要背嘅嘢咁樣。理解嘅部分比較少。我自己揀科當時咧諗嘅就係，我覺得最重要係你嘅夢想同你嘅興趣行先。主要咧，因為我覺得即係而家我考完 DSE，我覺得其實唔係好難理解，就係因為我哋 Form 3讀嘅嘢，可能同我哋之後高中嚟緊讀嘅嘢咧，都會比較有啲唔同。可能突然之間跳咗一步咁樣，好似2年之間就隔開咗，1年之間就隔開咗好多嘢咁。我覺得如果你有興趣行先嗰陣時候咧，咁即使有啲咩困難啊，起碼你自己都會有個想去進步或者想去讀嘅心態啦。咁如果你揀咗一科你自己冇咁有興趣咧，即係譬如你揀咗中史啊西史，即係如果對我嚟講，可能揀中史西史，我去到 Form 4，我覺得自己好似讀唔上喎，咁樣我可能喺能力唔夠嘅情況之下咧，更加連讀都唔想讀。咁我覺得對比下，如果讀啲有興趣嘅課，起碼自己有少少動力咁樣去諗住進步啊，去點樣去自學咁樣咯。第二就係我覺得夢想都好重要嘅。如果講夢想咧，如果暫時未諗到嘅話咧，主要咧係睇下你可能大學你會想讀啲咩科。其實我 Form 3我就冇乜點諗過我自己嚟緊去個大學會想讀啲咩。但係我知道自己都係因為偏理科嘅人啦，engine 啊或者 medic 嗰邊都係比較 science 嗰邊嘅科目。咁我自己知道同埋我會睇翻如果我讀個科需要啲咩 requirement 啦。咁譬如讀 medic 嘅話咧，中大同港大都係要讀 chem 呢科嘅，咁而且要 level 科咁樣咯。bio 深一讀咧 bio 就好似我印象中係唔需要嘅，chem 就需要。咁當然啦，如果你有嗰個夢想，你又想去讀嗰一科嗰陣時候咧，你都要考慮下。咁你就譬如 Form 3咁，你又決定揀個科啦。Form 3打落嚟嘅底其實係 Form 4都好重要。咁所以如果喺呢度在座，如果 Form 3嗰陣時候咧，可能即係已經唔係好想讀嗰一科嗰陣時候咧，咁就要慎思一下啦。因為 Form 3打唔好嘅第一Form 4其實都好難，特別係 Phy Chem Bio 呢幾科。我交俾下一個。咁我都完全認同佢嘅睇法嘅。咁能力興趣我都係覺得擺第一位啦。咁固之然你都要思考下你將來想讀嘅科目啦。咁我當年就係生涯規劃做得唔係太好啦。咁就結果最後其實我上年係新修咗 M1 自修嘅。咁呢個係當初鋪排嘅一個問題啦。咁亦都令到我上年係入咗一科係我未係最中意嘅，係啦。咁我自己就係讀 Phy Chem Econ，咁呢個都係我興趣嘅選擇。咁我就讀得會比較投入啲咯。就相比可能中英文呢啲係必修啦，但係我冇乜興趣嘅科目，係咁就但係我覺得大家係好迷茫係好正常，即係你可能得14歲咁，其實你未必好諗到自己想做咩啦。咁都係睇多啲咯，試多啲。咁而家網絡咁發達，其實你好容易可以了解到每個職業啊科目之下讀嘅嘢嘅框架同埋未來就業嘅方向咁樣。
我喺 Form 3嘅時候啦，就揀咗 Phy Chem Account 同埋 M1 嘅。我覺得我揀呢啲科嘅原因係基於未來嘅出路啦。我嗰陣時其實未諗好我大學要揀咩科，但係我就想試下以一個大包圍嘅方法，就令到我可以有唔同嘅出路都可以行到。例如係 Phy Chem 啦，呢啲理科，而 Account 呢，就係可以俾我行一條商科嘅路，咁就俾一個更加橫嘅大學出路俾自己。而我覺得興趣都一定要擺喺你揀科嘅時候，因為興趣呢就係支撐你點樣可以讀落去嚟緊嘅3年 DSE 嘅旅程。而你有興趣，你先可以更加想去進步。例如係我對中文就冇乜興趣咁樣啦，咁我就喺背書嘅時候會更加嘅艱難，同埋冇乜動力去背書。反而係 physics 啊、chem 呢啲我中意嘅科，就會好有動力去做更多嘅 past paper 或者係更多嘅練習啦。咁先係幫助到我進步嘅一個非常重要嘅原因咯。咁我喺 Form 3嗰陣時都係揀咗 Phy Chem Bio 同 M2 啦。咁第一時間，因為我係自己數學係比較有興趣，同埋成績都跟到啦。咁好第一時間已經確定咗自己一定會揀 Physics 同埋 M2 啦。咁其實落呢個決定嗰時，屋企人都有問過我係咪真係肯定揀 Physics 同 M2，因為始終呢兩科可能男仔會比較大優勢啦，攞5星星或者5以上嘅比率係男仔比較多。咁其實嗰陣時我都有質疑過啦，咁然後我就自己去睇咗一個 syllabus 啦，睇 M2 同 M1。咁睇完發現其實 M1 嗰啲學嘅嘢，我自己唔係好有興趣啦，或者我唔係好擅長啦。咁跟住睇完 M2 之後，我就好果斷揀 M2，因為我覺得我自己中意嘅嘢。咁其實喺 Form 4嘅時候開始啱啱讀啦，其實 M2 成績係唔理想嘅，即係的確係比較難啦。但係因為我真係有興趣啦，咁我就自己係會去補習啦，自己係不斷喺度操題目啦。咁所以我覺得興趣好緊要啦。雖然我嘅最後即係能力可能 Form 4唔係咁好，但係因為我始終有興趣，我係會為咗願意係嘥時間去操 M2。而如果我揀咗科我唔中意，或者可能揀 M1，我可能真係會直接放棄或者 drop 咗。咁我揀 Chem 嘅原因就係因為我知道讀 Medic 係一定要 Chem 啦。咁而我 Chem 都覺得都有啲興趣啦，咁所以就好果斷揀 Chem 啦。反而係 Bio，因為我都係一個唔中意背嘢嘅人啦。咁Bio 相對上對比 Econ 或者 BA 都係多嘢背啦。咁嗰陣時其實都掙扎咗好耐啦，跟住然後就上網睇人講話，如果讀 E 唔讀 Bio 會點呢？咁發現原來 Year 1要重新讀過晒人哋3年讀過嘅 Bio 啦。咁我就覺得，既然我都想可能讀醫療方面啦，咁不如揀咗佢先啦，讀咗佢。咁我自己又未到話非常抗拒。咁其實讀上去其實又冇真係上網講話要背嘢，話背得咁誇張。咁背嘢就係有嘅，但係我覺得係我自己背我係中意嘅嘢，因為都係一啲 bio 上面啊，關於人體，咁我自己都有興趣咯。咁我自己就係讀 Phy Chem Econ 同埋 M2 嘅。咁我一開頭可能 Form 2嗰陣就已經肯定到自己會想揀 Physics 同埋 Chem 啦。咁我都好認同大家嘅講法，就係一定係興趣行先啦。咁因為我嗰陣自己就好中意 science 嘅，咁我就係好肯定地會揀 Phy 同 Chem 嘅。咁而第三科其實我嗰陣係不停咁樣猶豫係揀 Econ 定 Bio 咁樣嘅。咁因為我嗰陣就兩科都中意啦，而兩科嘅成績都差唔多咁樣啦。咁至於點解我最後會揀 Econ 呢？就係因為我嗰陣就覺得我係完全唔知道自己將來會想揀即係大學揀咩科，或者將來想做啲咩。我只不過係就係諗Econ 呢一科係即係比較百搭啦，同埋 Chem 都係比較百搭啦。我自己覺得呢兩科係即係你揀咗之後，第時係你想揀咩都得啦咁樣啦。咁而如果我係揀 Bio，咁我就變咗Phy Chem Bio M2 啦。咁我就即係嗰陣都唔會話好肯定自己一定係要讀啲醫療科，甚至我其實以前都唔係諗住讀醫療科嘅，中四嗰啲時候都。咁我就嗰陣就係覺得百搭啲啦。咁我橫掂都有科 Chem 喺度啊，咁我咪揀 Econ 啦咁樣啦。咁最後我係自己3科 elective 都係非常之中意，4科 elective 就係非常之中意啦。咁因為中意嘅時候就會好主動自己就會去温啦。咁因為我自己文科係
即係語文科係差啲嘅，咁我其實好自然地中文英文就唔會點樣温啦。咁我 DSE 係其實基本上淨係温數學同埋4科 elective 咁樣啦。咁因為我中意呢幾科就會更加有動力温同埋有動力去改進咁樣。咁我自己就覺得中三都唔會知道自己將來係想揀咩科咁樣嘅，同埋其實都好大機會會轉變啦。因為我自己都係轉得，即係我嘅選擇都係轉過嘅咁樣啦，大學嘅揀科選擇。咁所以我就覺得唔一定要話我將來想做啲咩就依家要讀啲咩咁樣，咁就係都係揀翻你依家呢一刻最中意嘅嗰啲 elective 就可以咯。咁係啦，呢個就係我諗法。Julian啊，我想問下咧，你揀嘅時候咧，除咗你話興趣啦，你會諗下可能嚟緊可能會想讀啲咩啦。雖然你話中三嘅時候都冇諗到咁長遠嘅，但係你去做選擇嘅時候咧，仲會唔會受例如父母佢嘅一啲可能指引，又話會唔會咧屋企人想我揀呢啲多啲，會唔會對你有影響，或者朋輩會對你有影響，甚至會唔會參考下可能一啲師兄師姐嘅一啲意見咧揀嘅時候？咁首先朋輩方面，即係講緊朋友方面先啦。咁我自己嗰陣就我啲朋友大家都係各有，即係全部都唔係唔同㗎啦咁樣啦。咁即係有啲係讀文科嘅咁樣，有啲就算讀理科都可能會佢哋讀即係 account 啊嗰啲啦。咁我根本都冇考慮過呢一科，咁我就完全唔會俾佢哋影響到。我啲朋友都唔會俾我影響到，即係我哋從來都冇諗過要一齊讀一樣嘅科，因為其實讀唔一樣嘅科都冇乜，其實冇乜分別嘅，咁樣都係做到朋友啊。咁但係我自己係大家都好唔同啦，我就覺得一定唔會，我自己一定唔會俾其他朋友影響到咁樣嘅。咁至於父母方面咧，咁佢哋都係有我自己決定嘅咁樣啦，咁當然佢哋都會俾啲即係 advice 我啦。咁佢哋都知道我係嗰陣係諗緊一定想讀 physics 同埋 chem 同埋 M2 咁樣啦。咁所以就嗰陣係已經叫做 firm 咗咁樣啦。咁佢哋都係知道咁樣嚟。咁至於 econ 同 bio 方面，佢哋其實都係覺得兩樣都冇乜所謂咁樣啦。咁而且 econ 就係我頭先所講，好似百搭啲咁樣，就係將來你想揀咩，你想揀商科嘅路啊，或者我有 chem 同 physics 啊，揀翻醫療科嘅科目啊，咁樣都得啦。咁就都覺得 econ 係百搭啲咁樣嘅。咁但係我又冇話真係好俾佢哋影響到，但係純粹都係最後都係我自己揀嘅咁樣。會同父母傾下啦，又或者參考下其他人嘅意見啦。咁但係會唔會其實俾其他人左右到咧？最後落決定嘅好多時候係啲仔女身上嘅。Cherry，你會唔會有相類似嘅經驗咧？咁嗰陣時，咁講都係講翻朋友方面啦。咁我自己同學啦，的確係有啲例子，即係唔係我自己，但係佢真係因為 friend 啊，因為可以讀同一班嘛。如果你揀一樣嘅科，咁我見到佢哋最後咧，有啲真係會後悔啦。因為我有啲 friend 係本身可能數底唔好啦，但係為咗可能屋企人啊或者同學嘅勸啊，可能就說服佢哋話可能你而家唔好，將來會好啦。但係其實好大機會啦，佢哋都係冇乜興趣。咁而跟咗佢哋揀咧，我見到佢哋考出嚟最後嘅 DSE 成績啦，或者甚至喺 Form 5、Form 6嗰陣時已經係有少少想放棄。然後我哋學校都唔俾轉科啦，咁就好無奈咁樣，只可以最後呢科就係當係棄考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就千祈唔可以俾朋友，甚至我覺得有時家長啊都唔係好太清楚，有啲家長就可能真係唔係太清楚讀咩，可能聽到人哋隔離屋啊或者隔離人嗰啲好叻嘅小朋友話你讀 Phy Chem Bio 啦，到時咩都讀到㗎。咁反而我覺得真係小朋友自己個興趣係最重要，因為始終你到最後讀嘅都係自己。你唔中意嘅話，你逼佢補習，佢都係可能唔會係認真讀啦。咁佢自己嘅興趣係最緊要啦。咁除咗咁嗰陣時，其實我都諗得幾長遠嘅，因為我知自己係一定會想讀醫療科啦。咁我已經係
中三揀科已經睇定啲大學有邊啲科會加成，即係加成嘅意思即係話，例如你想讀 Poly 嘅物理治療，可能你讀 Chem 咧個分數會重要啲嘅，即係對比其他Econ 咁樣比例啦，即係比如咁樣，所以我嗰陣時就好肯定自己係行呢個方面啦，咁我就冇猶豫過，咁就其實就好肯定自己其實最後都係讀 Phy Chem Bio M2 咁樣，因為係對自己將來係最有幫助。如果我當時係為咗唔想背 Bio 而去揀 Econ M2 Econ 同 BA， 可能一啲科嘅加成就會冇咁好。我自己呢，嗰陣時揀科就係參考咗好多唔同老師嘅意見嘅，同埋問下佢哋將來嘅出路究竟我適合讀咩科好。始終因為班主任嗰啲佢哋了解你份人啊嘛，咁佢哋可能俾到一啲嚟緊出路嘅建議俾你哋，所以我建議各位學生都可以問多啲唔同嘅老師或者係父母問下佢哋嘅意見作為參考啦。而仲有一個原因，我當初揀咗 account 冇揀到 econ 呢，就係因為我分班嗰陣時，如果揀咗 account 呢，就會入一班比較好嘅讀書氣氛嘅班，而呢個我覺得係非常重要嘅，因為如果大家可能冇乜自律性嘅話呢，你啲朋友就係會斷定你係俾一個點樣嘅態度去温書啦。而如果你啲朋友都係一齊温書嘅，咁你自然都會有更加嘅動力，你去同佢哋比較，而去考得一個更加好嘅成績。但係如果一啲朋友係可能掛住玩嘅，咁你就會想同佢哋繼續玩㗎嘛，咁你就可能放棄咗自己本身嘅目標啦，而去專注落一啲冇咁重要嘅事身上。咁所以我覺得分班都係一個標準可以參考下咯。前面都講得差唔多，係啊，咁我都幾同意佢哋嘅。咁因為我係讀男校啦，咁我大部分嘅朋友都係揀理科，咁我就其實我都冇好話，因為佢哋揀而揀，純粹係大家都普遍個興趣喺嗰邊咯。咁的確會有幫助嘅，即係當大家一齊努力咁樣啦。譬如我哋即係我間學校咁樣啦，我哋係我諗 Form 6臨尾差唔多有冇20個人喺度報 Physics， 但係其實我哋係得翻40零個人讀緊，應該 Form 6最後，所以差唔多係半間學校嘅人都喺度咁樣，係啦，咁就會有啲鼓勵作用咯。咁啱啱前面都有講係揀科一定要睇清楚啦。咁我當年咧，即係我上年嘅時候咧，我就係因為我中三嗰陣我考得其實唔係太好，咁可能之後再講啦。咁我就揀唔到 M1，咁就變咗咧，最後其實我 DSE 個分咧，我係高過有一部分人嘅，即係我本身係想入呢個Science and Education 嘅 ConU 嘅一個 double degree 嘅 program 咁啦。咁我雖然我 Best 5嘅分數係高過佢哋啦，但係因為個加成嘅問題咧，就令我最尾其實係入唔到咯，係啦。咁我就同時間有好多科目都係因為我讀少咗一個 elective，所以令到我可能要被逼計咗中文咁啦。咁我中文其實就冇咁擅長，咁所以我最尾今年就再自修翻 M1 咁樣，係。咁我就咁我其實Form 3嗰陣時候咧，我哋都係男校，咁即係第二間咁我哋係 Form 3係跟成績分班咁樣。咁其實雖然我覺得成績唔係特別即係好啊，咁但係我都好好咁識咗班會讀書嘅朋友。咁我哋其實因為都係男校，咁我哋主要多數成績比較好嘅都係偏向讀理科嗰邊嘅人嚟嘅。咁確實啦，咁我自己其實喺呢3年裏面DSE 嘅生涯，咁我識到班好好嘅 friend 啦，一齊讀書啊。咁同埋我因為自己比較即係 competitive 啦，咁我自己就因為我 friend 讀得好，咁所以我自己都會想讀得好。咁確實係會有激勵嘅作用。咁但係揀科嗰度咧，咁都唔好即係立亂去跟住同學仔話想揀理科，揀理科都係啦。用興趣行先啦。如果唔係嘅話，去到 Form 4咧，見到唔對路嗰陣時候咧，走得太遲嘅咁可能。至於老師或者家長嗰方面咧，咁其實我 Form 3、Form 4、Form 5我哋學校都有唔同嘅生涯規劃嘅一啲 program 啦，同埋有老師就會即係依住你嘅成績啊，咁或者
你嘅興趣啦，咁就即係揾我哋逐個人去傾一傾偈咁樣啦。咁其實我就 Form 3嗰陣時候，我老師其實都問咗我我會唔會去揀 BFS， 因為其實我嗰陣時候 science 都唔係最好嗰科，我反而最好考得最好係 BFS。咁但係因為我知道我自己真係興趣係喺 Phy Chem Bio 嗰邊。即使我嗰陣時候考得最差應該係即係理科裏面考得最差應該係 physics 嚟嘅。咁但係我知道自己即係中意去讀理科嗰啲喎，咁樣有 Phy Chem Bio 去幫手，即係有 Phy Chem Bio 呢三個夾埋一齊可能舒服啲讀得。去到最後我都係冇揀到 BFS。雖然對我嚟講可能我自己可能有能力嘅，但係我唔肯定我自己係咪真係去到 Form 4、Form 5、Form 6，我係咪真係可以保持到呢個同一個 level 咁樣啦。咁所以我最後即使老師有問過，咁但係最後我都係好堅決咁揀咗 Phy Chem Bio。佢哋揀嘅時候咧，都好似好堅定。我仲想問佢：喂，其實咧，你有機會嘅時候咧，會唔會重新選擇？我都係放棄問佢呢個問題啦，係咪？啱唔啱？咁但係咧，佢哋不約而同都會有讀 M1-2。咁我想問下你哋咁多位，其實 M1-2咧，同學仔都會有一個疑問嘅就係：首先佢嘅分別係啲咩咧？讀嘅時候會唔會話邊科容易啲，邊科難啲？頭先你哋講話有大學加成嘅喎，M1-2你揀完課你可能喺大學係咪真係有優勢㗎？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其實我覺得而家因為轉咗制度嘅關係啦，咁之前有LS， 咁而家仲要做 CS 啦，公民與社會發展科。咁因為冇咗個1至5星星嘅 level， 咁我哋淨係轉咗做 pass or fail。我自己覺得喺呢個制度裏面讀 M1、M2 係一件好事嚟，因為起碼你多一科，同埋而家可能中大嗰邊啦，可能會睇重 basics 即係讀3科 elective 咁樣。咁如果咁起碼3科或者4科咁。好似譬如而家咁中大 medic 咁樣，因為我哋少咗 LS， 咁變相咁，如果你真係讀 M1、M2 係多咗一科可以即係計入去你嘅 basics 嗰度，可能喺中大應該係好似係 core 再加 elective 咁。即係如果你讀 M1、M2 啊，你多一科咧，多可能辛苦啲啊，可能有3年讀書咁，但係會即係多一科容易計落去你最後嗰個 scale 嗰度，咁可能會比較即係我覺得 M1、M2 可能有少少好處咁。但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啦，M2 係難過 M1 嘅。咁客觀嚟睇咧，咁如果你睇 DSE 嘅 cut off 嗰陣時候咧，M2 係高過 M1 嘅，基本上年年都係嘅啦。咁所以如果真係對數學可能麻麻地，我真係唔係好中意讀數學，因為 M2 其實都好難教。M2 嘅數學可能同 core 嘅數學係兩樣嘢嚟嘅。core 嗰部分係讀一啲比較普通嘅嘢，即係咁基礎嘅嘢。咁但係 M2 嘅數學咧，真係可能去到大學嗰陣時候會用得到。所以我自己覺得M1、M2 都唔好亂咁揀，即使可能。去到 DSE 你計分嗰陣時候，可能你真係有個優勢，因為你讀多一科嘛，你有多個機會，可能你 M2 譬如攞5星星咁，可以 cover 到你其他 elective 咁樣。咁但係因為 M2 都難搞，咁所以唔建議亂咁揀，最後都係睇自己能力或者睇自己興趣都係行先。咁我自己就係讀 M1 嘅，咁我睇咁上咧，我就覺得 M1-2 嘅課程比例或者課程內容咧係會比平時嘅選修科較為少啦。咁就因為我學校係可能佢哋會有加堂嘅，但係其實加堂嘅時間係唔多，咁就變咗你會分散咗你上數學 core 堂數嘅時間啦。咁自然咧，人哋會有多啲時間去追個 core，但係你就可能用60% 嘅時間去做個 core 嘅試題咁樣咯。係咁
啱啱都有講啦，咁而家好多大學咧都係承認 N1-2啊，或者當佢哋係一科普通嘅選修科咁。咁我自己睇感上，我覺得如果你數學係好嘅話咧，係可以值得一試嘅，因為係真係幾抵讀嘅。你讀嘅嘢係少啦，跟住之後，但係佢出到嚟嘅結果同其他選修科係一樣咯。咁有啲同學可能佢中英文唔好嘅，咁佢Basics 其實你三科選修科中英數咁就6科啦。咁你冇讀 N1-2，你係被逼計咗個中文或者英文。咁譬如我中文其實得個 Level 3，但係我其他科可能都有5以上咁樣啦。咁我有科 N1 我就可以歸備咗個中文咯。咁我就會個總分望落去都高過係啦，即係會高過啲可能冇乜讀 N1-2 嘅人啊。咁但係大壓力嘅，即係你預咗你讀多人哋一科，你係要用多啲時間啊。你可能温書要多啲時間，或者你學校都要留多耐一陣咁樣啦。咁我覺得可以試咗先嘅，係咯，即係唔啱，真係唔啱就唔好勉強咁咯，係。我自己都好推薦有數底好嘅人去讀 N1-2 嘅，但係我自己就讀 N1 啦，我就推薦數底最好嘅人就唔好讀 N1 去讀 M2。點解呢？因為 M1 呢又考到機率啦，有好大部分都係機率啦。而呢啲題型呢，係你操好多嘅 past paper， 就算你 past paper 識入到 DSE 考場嗰一刻，就算你操咗好多，你都有機會唔識嘅，因為機率就係嗰一刻諗到就諗到，諗唔到就諗唔到咁樣啦。而 M2 就係可以靠之前一直以嚟嘅累積去睇多啲題型，咁就我覺得 M2 如果係衝升嘅話係穩定過 M1 嘅，所以推薦大家讀 M2 多過 M1。Brian 頭先嘅選擇咧就好明顯係機會率啦，50-50係咪？即係識一係唔識係咪？啱唔啱？好啦 ，Cherry 同埋 Jaden，我想問下你揀 N1-2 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咩抉擇，又或者有咩考量？咁其實咧同佢講係真係一樣啦，因為 Form 3已經學準嗰個叫概率啦，咁 Form 3嘅概率已經係非常簡單啦，即係入門級啦。咁我發現其實我自己咧都唔係好搞得掂啦。跟住我見到 M1 個 syllabus 真係大半部分都係叫做概率啦。跟住我嗰陣時已經嚇親啦，我就諗都冇諗過會揀 M1 啦。同埋去到即係高 form 啦，即係我有好多 friend 都讀 M1 嘅。咁我見到佢哋做 past paper 啦，嗰啲題目啦係好多字啦。咁我中英文啦，即係我係幾驚字嘅，即係我語文係麻麻地嘅。咁所以我見到佢哋做 past paper 啦，係做得好痛苦啦。咁相反我哋 M2 嗰陣時，因為真係得雖然 M1-2 係得12-13課，其實真係好抵讀。講緊係你 Phy Chem Bio 你可能讀30幾課先去考一科，但係你 M1-2 你讀12課就已經可以考到科。然後港大係承認呢一科係做一科完整嘅科。咁同埋我因為嗰陣時都係讀 medic 咁啦，諗住 aim， 咁係計 band 6㗎嘛，咁計 band 6即係代表我又可以計小課中英文啦，咁我直接計 M2。咁其實我考試之前啦 ，M2 其實我只要做晒12年 past paper， 然後我真係透徹明白，即係我每份做咗1-2次啦，跟住我去考啦，咁其實最後出到嚟都有5星星啦，咁所以我覺得 M2 係非常抵讀。然之後同埋我 M2 就不過啦，我就勸真係數底好先揀啦，因為 M2 覺得 M2 真係好考你明咯，即係你一明，其實我見過有啲好叻嘅朋友啦，佢哋係甚至連 past paper 唔使做啦，其實你一明咗啦，其實已經係可以去考試，已經係冇問題咯。咁我自己嗰陣就係揀 M2 啦。咁其實因為我學校比較特別嘅，咁我哋係一開始中4嘅時候分開一半，我哋個班分開一半，然之後就一半係跟第一個老師，即係我稱佢為教 M1 嗰個老師啦，就教先嘅，然後教上半班，然後教 M2 嗰個老師咧就教下半班，然後之後3個月之後係調轉嘅，咁所以係兩個老師嘅都係教過我哋少少數學 core 嘅部分先嘅。咁我哋嗰陣就係揀邊個老師教得好啲嘅，其實即係邊個老師教得好啲，我哋就揀邊一個咁樣嘅類似。咁我嗰陣就係覺得 M2 嗰個老師好啲啦，咁我就揀 M2 啦咁樣啦。咁因為
始終嗰個老師就會教你 core 同埋 M2 嘅，應該大家都係，但係我唔係好穩定啦。咁所以我嗰陣只係咁樣嘅啫。咁至於揀唔揀 M2 咧，即係讀唔讀 M1、M2 呢樣嘢咧，就係我想講，我哋嗰班係比其他班數學堂只係多一堂嘅啫，每個禮拜。咁佢係教晒兩科，即係 core 同埋 M2。咁我哋咧就，我諗10堂數學堂入面，其實淨係得一堂係會攞嚟教 core，都可能冇。其實可能得半堂係教 core 啦，基本上係冇教過嘅。啲 core 係我哋自己學翻嚟咁滯㗎啦，咁樣啦。咁所以其實係非常之影響 core 嗰個嘅。咁 core 嘅數學點都係重要過 M1、M2 好多嘅。咁所以有一排我自己嘅 core 係都係會退步咗咁樣啦。咁因為好少操練啦，基本上全部時間課堂嘅時間都係攞嚟做 M2 咁樣㗎啦。咁所以讀唔讀咧就雖然係抵讀嘅咁樣啦，咁但係我唔係好肯定啦。始終好似有啲大學仲係唔當佢係一科嘅，好似當佢半科嘅啫咁樣啦。咁所以咧，有啲學校咧，我知道係最多係3科 elective 嘅啫，你就可以包埋 M1、M2 入去咁樣嘅。有啲學校，咁我就唔建議揀 M1、M2 嘅。如果係呢個情況嘅話，因為你就好似變咗得翻2科半咁樣。如果你係將 M1、M2 入埋嗰3科，因為有啲學校係唔俾你延伸揀多科嘅。咁如果學校係俾你3科，然後再額外 add 一科 M1、M2 嘅話咧，即係我學校係咁嘅。咁我就如果你係數學好嘅話，我都係建議嘅。咁但係有啲同學係可能淨係讀2科 elective 啦，咁你變咗係讀4科喎，咁其實都係1倍㗎咯喎，咁樣啦。咁其實係好難嘅 M1、M2，我自己覺得。咁所以讀唔讀就係你數學好唔好，同埋你即係你預咗係一定係辛苦過冇讀嘅人咁樣咯。佢哋頭先咧個別有講啊，嗱，我會歸納數學叻嘅就覺得抵讀咯，數學本身弱嘅就千祈唔好讀咯，係咪？啱唔啱？嗱，我諗啦咁樣啦，我亦都同時間咧喺佢哋 share 嘅時候咧，俾一個版面大家係咪啊？大家見到咧分別一啲 M1 咧、M2 咧喺 DSE 出過嘅一啲試題。我問同事嘅時候咧，一啲教數學嘅同事咧，佢會點樣形容咧？M1 咧，你好似咧一個廚師咁樣，佢會有一個食譜，跟住佢放落微波爐，你煮得熟、叮得熱、食得。咁但係咧，如果 for M2 咧，你見咦嗰啲咩蛇仔嗰啲乜嘢嚟嘅咧？係咪啱唔啱？原來咧同樣 for一個食譜，佢會鑽研喂，其實咧我落幾多鹽啊，落幾多醬油啊，幾時落啊，份量係幾多？佢會咁樣去形容。OK。好啦，同埋咧 M1 咧，原來聽佢哋講，即係攞4都還好，但係真係要想攞5星、5星星，係咪真係咁易咧？當然因人而異嘅，咁但係同事講2、4難5咯。但係調翻轉喎，頭先聽佢哋講咧，攞5星星，如果 for M2 咧真係叻嗰班咧，其實個比率都高嘅喎，好冇？咁當然啦，就係其實都要因應翻大家嘅數學根底，個數學能力，千祈唔好話好似讀多科有加成，但係你都要有分數先有加成㗎，係咪先？咁你攞2攞3翻嚟，你都未及得上你其他科目嘅時候，咁又霸佔咗你一啲時間去温書嘅話，咁抵唔抵讀？呢一個要考量一下啦，好冇？咁頭先咧，佢哋都有講㗎，一路揀科嘅時候咧，其實佢會就住可能佢中3揀科嘅時候咧，再諗多少少，再睇多少少啊。例如佢話醫療科一定要讀 Chem， 又或者咧，阿 Cherry 講到咧，其實佢諗住讀醫科嘅時候，其實佢喺大學 Year 1要有 bio 根底嘅喎，要喺
頭嗰半年讀翻晒人哋高中3年嘅嘢喎，佢諗到呢一層原來咁都係要揀 bio 喎，係咪？咁又或者啦，如果我一心諗住可能揀一啲工程學系嘅，我連 M1、2 physics 有加成都唔知嘅話，咁好似到陣時又輸蝕咗一籌噶咯喎。咁頭先我哋都提過，喂，而家大數據啊嘛，行 AI 嘅話，冇 ICT 會唔會輸俾人㗎？揀科啱唔啱？咁我諗呢一啲起碼每一個 faculty 每一個學系，我哋要入場嘅門檻，大家要清晰去揀嘅時候。好啦，同埋咧，大家頭先聽到可能佢哋揀完一啲科目，其實咧，你知唔知咧？每一年個收生其實咧，每一間院校每一個學系都會公布佢當年嘅收生成績，亦都會俾一啲 expected score 俾你哋。但係每年咧，其實都可能有啲浮動嘅。每年嘅加成，例如同樣係物理治療、放射治療、Poly 幾寶係咪？而家好熱門嘅。以往咧可能係 physics bio 乘10 chem 乘7，但係今年新嘅一個 formula 情況之下，原來 free chem bio 都一齊成同一個嘅倍數喎。咁到你真係3年之後最快啦，可能係咪？咁到你揀嘅時候，仲係咪呢個加成咧？唔知，但係可能理科 keep 住係有着數嘅揀嗰啲，但係個 formula 真係可能會有改變嘅，好唔好？又或者我諗大家喺頭先佢哋講嘅時候，佢會諗將來，其實佢哋都係講大學畢業之後，仲係咪咁吃香嘅咧？而家市面上可能仲係缺人手嘅一啲可能護理學系嘅一啲畢業生，到我去真係讀完大學畢業，我講緊3年高中、4年大學，加埋7年之後，會唔會飽和晒？佢仲請唔請我㗎？會唔會揾工都有困難㗎？咁呢個要諗下喎，係咪？咁我諗呢，仲有應該呢1-2個月都好熱門嘅一個新聞係咩呢？而家咧 DSE 大咗競爭，競爭嘅唔係淨係同屆嘅一啲本地生，而係多咗一啲內地生，係大家岌晒頭啊，係咪？佢落嚟咧搶個飯碗，唔係搶飯碗，搶學系喎，係咪？喂，大家好關注係咩咧？其實咧，佢哋大家一齊計分嘅時候，會唔會佢攞咗我個 grade 㗎？不過考評局有澄清嘅。本地生還本地生，自修生還自修生，咁樣去分門別類。呢一個係第一個佢嘅澄清。但係如果佢哋大家都係經 JUPAS 去入學嘅時候，咁大家都係攞呢一個考試，咁邊個高分就揀邊一個。呢一個係無可避免。O 唔 OK？ 好啦，但係你要知道咧，呢一個係大趨勢嚟嘅。嚟緊都只會越嚟越多，成日講話大灣區，其他省市會唔會嚟緊都開放呢？唔知，但係大家應該睇到本地嘅學生可能越嚟越少嘅時候，開始會有啲回升，但係可能佢想擴張成個 DSE 嗰個考核嘅話，喺俾其他人都一樣可以報讀嘅話，你哋嘅競爭會越嚟越大。咁當然啦，有啲學生會知道嘅，或者有啲家長會知道嘅。我唔行 DSE 咯，而家多咗行 IB、IL 係另外一啲出路。咁但係可能你間學校要有呢個選擇，你先有得揀喎。如果唔係可以點啊？轉校咯，係咪？自己自修咯，咁又冇咁多時間先，係咪？咁呢一個係我哋要考量嘅一啲部分。好啦，頭先咧都係講揀科，但係實際其實咧，佢哋揀完科之後，係咪真係咁如佢嘅理想讀起上嚟，係咪真係咁容易嘅咧？大家知道啊，揀就揀完就 OK 啦。佢收我咪 DSE 嘅時候有得讀嗰啲科咯，但係佢哋讀起上嚟有冇困難嘅咧？我真係需要大家聽下佢哋講，係咪真係
如佢哋當初理想嘅咧？好啦，我諗首先 Samuel 先啦，好嘛？我想問下咧，其實你去揀完一啲科目嘅時候，你揀 Phy Chem Bio 啦，好唔好？上到去，其實讀起上嚟有冇困難？咁我自己雖然我 Form 3嗰陣時候其實我 Chem 同 Bio 都考得比較好啦。咁Form 4就Form 3就 Physics 就可能一般般咁樣啦。咁其實我上到 Form 4嗰陣時候咧我 Physics 係真係好差。因為 Form 4我哋讀力學嗰陣時候，我係啱啱開始讀嗰陣時候，我搞咗成年我都唔識。考試嗰陣時候，我印象中我係好似去到60分度60% 咁。嗰陣時候 Physics 我真係完全唔知佢搞咩咁樣。咁但係咁我去到 Form 5嗰陣時候，咁其實我自己係嚟咗呢度補習。咁我開始先至即係啱啱開始明白，好似開竅咁樣。嗰陣時候我先即係去到 Form 5嗰陣時候，我 Physics 嘅成績咧先由原本60幾% 去到全級頭嗰5名度咁樣。去到咁 Physics 嗰個樣可能會完全變咗。咁Form 3可能就求其刪下數啊，用下啲公式就做。咁但係 Form 4係真係好多嘢要理解咁。我仲有一科其實係 Bio 啦，講翻。咁 Bio 就我自己覺得係中3去中4嘅轉變比較大。中3嗰個制度可能跟翻我哋中1、2咁樣嚟講。咁中1、2我哋 Bio 就係考嗰啲嘢就比較簡單。背下書啊。咁考試可能有少少好簡單嘅填充。咁我諗可能在座學生都會感受到，可能填充下少 MC 咁樣。一啲少少短答咁就做完一條題目。咁但係真係去到 DSE 課程，我 Form 4開始嘅 Bio，除咗背書之外，背好多嘢之外，咁其實Bio 仲有一樣嘢好難嘅就係要理解，之後做卷嗰陣時候，你要理解 marking scheme 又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咁Bio 其實個分數就好唔穩定嘅。喺 DSE 嚟講就其實喺3科理科裏面最大嘅理科裏面Bio 嗰個cut off 係高成係爭 Physics 同 Chem 爭成10分咁滯嘅。咁所以其實Bio 其實都好難嘅一科嘅。同埋 Bio 去到高 form 咧啲嘢讀會多咗嘢啦。咁加上佢唔會再係好似我哋 Form 3咁樣嘅問答方式。Form 3我哋係可能填下充咁樣就攞1-2分咁，但係其實唔係。我哋去到 DSE 嘅課程咧，全部基本上都係長答嚟嘅，仲要係一啲好難嘅實驗題啦。要好考你理解咁樣。咁其實我去到 Form 6嗰陣時候，我自己喺 Bio 都冇乜信心，因為始終你可能你投放咗好多時間去 Bio 呢一科裏面，你真係讀得好辛苦，全部嘢背晒，將本書塞晒入腦。咁但係去到考試嗰陣時候，你真係答唔中個 point，你對 marking scheme 個考究唔夠高嗰陣時候咧，其實去到最後可能背完書都考成60成咁，其實好慘嘅。其實讀 Bio 就真係有少少靠你運氣同埋少少靠你經驗咁去講。咁我自己都少少後悔揀 Bio，因為真係好難搞。咁可能當時揀咗 BFS 可能好啲。咁但係都係我嗰陣時候好彩我有少少興趣啦，讀 Bio 咁樣。咁我自己就去到 Form 6嗰陣時候，我自己自修啦。之後就去中6，其實上學期嗰陣時候就已經自己上堂就開始要操 hard saver 咁樣。咁係啊。咁Bio 係辛苦咁，所以即係讀 Bio 就真係諗下。咁我自己比較中意 Chem，咁我 Chem 就比較穩定係咁樣。我要補充少少，Samuel 講嘅好辛苦，最後佢 DSE 係攞5星星嘅。OK， 大家明白佢嘅辛苦啊，最後係攞好成績。不過 Bio 佢24、25年，我唔知係咪開始玩嘢。咁唔係背書咁簡單。佢24、25年，佢唔知點解係Bio 係即係嗰啲題目就真係背咗書你都揾唔到嘅答案，你真係即場諗嘅係。咁呢幾年嘅 cut off 都唔算特別高。係讀 Bio 小心啲。咁我自己就我都覺得
唔算係咁啦，即係我最尾行出嚟都 OK 嘅。咁但係咧，我係咪一直都好一帆風順咧？都唔係嘅。其實大家啱啱一開始升上方科咧，個轉變一定係大嘅。咁都要啲時間適應啦。咁我細到大我成績都唔好啊，即係我係去到 Form 6，我 Form 5尾 Form 6頭我先開始我話一次過去晒補習，咁一補就補5、6科咁樣。我之前係好懶散啦個人，咁我亦都覺得自己一定係唔聰明嘅，即係我係講緊我 Form 5尾我嚟之前咧，我諗全班尾幾咁啦，跟住全級都係好尾咁樣，即係我 physics。咁我最尾都我用咗一個學期多少少啦，咁喺度即係唔係廣告嚟，即係教育上冇逼我講嘅，即係我哋冇教過啦，但係我真心係好感激咯，即係我考 final 之前我考完出嚟我係有頭10咁樣嘅，即係由最尾好快追到上嚟。咁即係學校大家朝早8點半未食早餐，咁個學習態度啊之類，或者同啲朋友玩埋一齊，咁一定係會冇咁難啲專心或者catch up 唔到。咁其實都唔使太驚嘅，因為可以好多資源啊，即係你去補習又得，你想嘅你自學又得。咁即係而家咁發達嘅時候，咁大家都唔使咁驚咯。我覺得係啦。咁因為其實你身邊嘅人都同你一樣咁驚，係咁就同埋就係sorry 同埋就係咯。咁即係難咧，就我覺得唔係好難嘅。咁如果你真係驚，你可以做咩咧？你就可以上考評局啦。佢有啲唔同 level 嘅卷俾你去睇翻嘅，咁可能有個係 level 5嘅增值咁你就可以去望下啲題目啊，望下你點樣答題啊，咁再去思考係咪真係適合你咯呢一科。因為係啱啱雙魚都有講，其實你 Form 3嘅課程同 Form 4係未必一樣嘅。就算大家都係中史，可能你 Form 3係咁填窿窿嘅玩 MC， 但係你去到 Form 4全部都係嗰啲 database question 啦，全部都係長答嚟嘅。咁你呢個就真係要去睇下份增值咧，你先會知嘅。我補充少少 Jonathan 咧，佢頭先多謝我反而好感激佢。佢咩咧？佢同我講話，佢中五大考完咗，佢排全級尾二，全級尾二。然後中六喺經過一個學期之後，我記得有一次咧，我上下堂嘅。然後佢喺個走廊度經過，佢好開心走入嚟，佢同我講：佢今次考咗全級第6，呢個係佢嘅轉變。我欣賞嘅係佢，就算我覺得尾二要追翻上嚟嗰個難度，同佢本身已經叻開 keep 住嘅嗰個難度，大家應該分到，係咪啱唔啱？所以我覺得係，我會多謝佢嘅一啲親身經歷，佢願意去分享俾大家，係啊。好啦，頭先 Samuel 就講話 Bio 好辛苦，寧願讀 BAFS 係咪？我自己咧就讀 BAFS， 我就可以同大家講 BAFS 冇大家想象中咁易讀嘅，因為嗱，可能大家 Form 3有知道少少 BAFS 嘅背景啦，讀過少少咁樣啦。咁就會覺得 BAFS 好簡單，我嗰陣時都係咁樣諗。但係持續去到 Form 6啦，佢啲知識開始係累積，佢唔似係 Free Cam by 咁樣，佢係分成每一個 chapter，佢唔係，佢係一條好長嘅題目，然之後嗰條長題目包括晒由 Form 4去到 Form 6所有學過嘅嘢，咁你就要 Form 4至 Form 6全部課題你都熟，你先可以喺嗰一條長題目度攞到滿分。而如果你有一個位係中間錯咗呢，咁你基本上嗰條長題目就冇咗好多分咁樣。佢係累積咁樣去讀嘅，所以希望大家唔好覺得Form 3 BFS 好高分喎，咁就去讀呢一科，係其實冇咁簡單。而我都想補充少少 Cam 啦，我自己覺得 Cam 呢係原本我以為淨係背嘢，但係去到後尾，我發現 marking scheme 其實都好重要。好多 Cam 嘅 keywords 咧係 marking scheme 先有，而唔係平時我哋睇書啊可以背到。而呢啲 keywords 就係考評局需要我哋自己去寫嘅攞分位啦。
which is 我之前咧喺未補習之前係完全唔知，咁就令到我個分一直上唔到去。係之後補完習先發覺原來呢啲 keywords 係需要好嚴咁樣去執，咁先可以做到咯。所以希望大家可能之後讀 Cam 啊都可以嚴格啲去捉自己啲 keywords， 咁先係喺 DSE 入邊攞到高分啲嘅，係啊。我要回應翻一樣嘢，我係一個教 physics 教 Cam 嘅老師。佢哋頭先有講話上到嚟靠補習，我直接去講係咪補完一定有用？我話唔係，唔好本末倒置。知識應該好多時候喺學校學翻嚟。如果你想多啲 skill， 的而且確可能補習會幫到你。但係你要問自己一樣嘢：你花咗咁多時間補習，你有冇真正翻過去理解你學咗嘅嘢？呢個先係最緊要，係啊，唔係補咗一定有成績，唔好有咁嘅錯覺。咁我會講 Cam 先啦，咁我都好認同啦。咁就係 Cam 好好彩，我會話 Physics 同 Cam 好好彩啦。啲人就其實好遲，即係大家都覺得DSE Form 6先考，咁我 Form 5暑假開始做 past paper 都唔係好遲啫。咁我就唔係咁諗，因為我 Form 4開始啦。咁我其實已經係每一課，因為 Cam 同 Physics 嘅好處就係我識咗一個 topic， 我已經係其實可以做到 DSE 嘅 by topic。咁 by topic 嘅意思即係因為 Cam 同 Physics 係就唔似 BAFS 啦，咁就係每個 topic 咁就出一題咁樣。咁所以我喺 Form 4開始一教完啦，我已經係做緊 DSE by topic。咁 Form 4開始做，咁會唔會太早呢？其實我覺得絕對唔會，因為其實咁樣先可以鞏固到你每一個 topic， 你確保咗你呢個 topic 係熟，你先去落去下一個 topic 啦，咁樣先係最好咯。所以我會話 Cam 同埋 Physics 甚至 M2 啦，咁其實越早做by topic 係越好啦。咁我就好慶幸諗我有咁樣做到啦。咁然後考出嚟嘅成績，跟因為 Cam 同 Physics 同 M2 其實可以話 marking scheme 係唔會點變，即係甚至去到 A level 即係以前嗰個舊制，其實因為始終都係呢啲好一啲知識類型啦，咁其實真係唔會點變，所以越早開始做 by topic 係一件好事，即係唔好話我咁早做咗啲 past paper 會唔會嘥咗啊？之後 form 6先做會唔會會更好？其實絕對唔會，因為咧你做咗即係講 physics 啊，我有啲題目啦，錯咗4-5次啦，都係會唔識嘅，咁所以即係唔好話覺得會嘥咗啲卷咯。其實真係越早做越好啦。咁 bio 咧，咁其實我嗰屆即係我係啱啱考 DSE 啦，係最難嗰屆應該係，咁就今日我考 bio 之前，因為我其實去到 Form 5、Form 6啦，其實有啲想放棄 bio，因為我發現啦，我背完我真係好勤力，因為我背嘢唔叻，我真係好勤力背啦。跟住背我發現成份卷啦，我係答唔翻我背嘅嘢啦。跟住我睇翻答案啦，同本書係完全冇關係啦。咁我完全係唔知做緊啲乜嘢啦。跟住去到甚至考 DSE 前，我甚至考 bio 之前啦，係病到唔舒服入咗醫院啦。咁跟住我就覺得，冇辦法啦，真係搞唔掂啦，可能會衰過我啲中文啦。我甚至覺得，咁然之後去坐低去考啦，我一揭開啦，發現我甚至嗰啲係完全貼題目啦，都唔知喺度，即係有少少唔明啦，即係點講？因為佢嗰份卷嗰啲字眼啦，同書好似一樣，但係咧嗰啲書又俾唔到個答案你，咁就好靠你即場去諗啦。跟住嗰陣時我做 MC 啦，咁我好多題都係作項啦，跟住然之後long question 啊，我直頭係essay 啦。今年個 essay 如果大家有睇 Fresh 可能都見到話嗰課 essay 係。即係 essay 係11分啦，即係好重要㗎啦。咁我見到嗰份條 essay 個題目啦，係書入邊啊，可能係真係最薄最少嘅一個 topic，係好多學校都 skip 咗。即係我問過好多 friend 出面嘅 friend，都係甚至係冇教過啦。我哋甚至去到今日仲喺度問緊點解會考嗰條啦。咁我做 essay 10幾分 ，suppose 呢分10幾分係斷定咗你個即係個 grade 其實好重要嘅條 essay。跟住其實我係嗰陣時真係寫咗2-3行，已經完全唔知有咩可以寫啦。咁然之後 long question 都係啦，我好記得我做到最尾係空咗1-2題 long question 啦，但係 turn out 竟然我呢科最冇信心啦，我係考5星星啦，跟住我就嗰陣時係好震驚啦，我完全唔知話咁，但係我覺得有時點講，即係我覺得有時可能好努力嘅嘢啦，就真係好睇現場嘅運氣。咁當然啦，咁 Cam 同 Physics 同 M2 嗰啲，我覺得係操卷係有用嘅。咁 bio 就大家考慮清楚自己可唔可以承受到呢個你背完嘅嘢，但係未必考得翻嘅
事實，跟住再決定揀唔揀。但係不過 bio 係好多科嚟講都好重要，即係你因為醫療科係一個好大嘅科目啦，甚至讀 nursing 啊、讀物理治療啊、醫啊，咁其實好多都係需要 bio。咁我就覺得可能大家可以考慮清楚自己會唔會醫療科，然後去睇下需唔需要揀 bio。你覺唔覺佢哋講嘅嘢咧有啲反差啊？講到好困難，失咗11分，留咗2條 long grad， 但係好可惜我攞5星星咁樣，係咪？啱嘛？OK。但係我諗佢哋帶出咗一樣好緊要嘅嘢，而家 DSE 真係唔係想考死背，你背完你記完係最基本，你睇得明條題目係有機會答到落去，但係佢考嘅模式係要你去諗多過背，呢一個係個主軸肯定嘅。咁我就首先講下physics 先啦。咁我自己一開始Form 4係幾好嘅，都讀得。咁但係去到 Form 5啦，就開始啲 topic 就越嚟越難咁樣啦。咁所以 Form 5開始就好多位都係唔係好明咁樣。咁我就係升 Form 6嗰陣開始補習嘅。咁我就都係覺得嘉浩 Sir 幫咗我好多咁樣啦 ，physics 方面。咁我就係嗰排先開始明翻一直以嚟都唔明嘅 concept 咁樣啦。咁 physics 就係咁啦。咁然之後 Chem 咧，我都係雖然學校考出嚟係都幾好咁樣嘅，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就知道自己好多位都係唔明啦，即係例如可能一題 MC 咁樣啦，即係可能答案係 A 咁樣，咁我係答到係 A 嘅，但係其實我根本就唔係好知道點解係 A 啊，或者點解唔係 B、C、D 咁樣啦。咁其實係好多一啲 concept 上都係未清啦。咁因為呢一科係physics 同埋 chem 呢兩科嗱，都係好多題目都會溝埋嚟問啦。我自己覺得即係要好多唔同 topic 咁樣會溝埋嚟問啦。即係可能一個選項係關於嗰個 chapter 嘅，第二個選項係關於第二個 chapter 嘅咁樣啦。咁我就覺得要好融會貫通先可以得咯，呢兩科咁樣。咁至於我第3科係 econ 啦。咁 econ 咧，我就自己係最中意嘅一科嚟嘅。咁我就覺得 econ 係你明除咗要明之外，就係要佢每一題都有好特定嘅嗰啲框架咁樣，答題框架。即係你中嗰個字咧就有分，唔中嗰個字就冇分咁樣。咁但係 econ 最難嘅一個位咧，就係因為好多人都好高分啦。咁佢 cut off 係好高啦，應該要95以上嘅，5星星係一定要95以上。咁好似試過97都試過啦。咁係你係好難做到乜都啱晒啦，即係你一定要冇 careless mistake 之外，就其他嘢你都要識晒，咁樣你先有5星星。咁我就覺得呢個點係最難 ，econ 呢個點係最難啦，就係要啱晒咯，即係。cut off 好高咁樣啦，因為好似即係可能80分其實都好高分啦，已經係 level 4咁樣咯。咁係啊咁樣啦。然後 physics 同埋 chem 咧，我就覺得你要好難先可以明晒所有嘢嘅。咁但係只要你一明晒所有嘢，就基本上題題都會識做咁樣嘅。但係就係睇下你明唔明到晒所有嘢啦。咁要明晒所有嘢就我自己覺得好難啦。咁我嗰陣就係靠補習嘅咁樣咯。我想抽問佢哋當中咧，佢哋提過話可能咧温書嘅時候咧成日都錯，咁錯完嗰啲嘢點樣識翻？點樣容易啲課自己考試前温書咧 ？Cherry， 你會唔會有特定咧自己例如 job notes 啦，自己嘅錯題簿啦，又或者你曾經錯過幾次嘅嗰啲嘢，你會選擇點樣去做咧？我相信咧，在座啲同學仔都有機會嘅。其實我肯做嘅，但係10條我錯5條，即刻冇興趣做啦，係咪？又或者咧錯完嗰啲嘢，哎呀又好快唔記得喎，咁嗰啲唔算温書噶嘛？咁 Cherry 可唔可以俾下啲意見佢哋咧？咁我自己温書啊，因為我讀理科，咁其實真係咪住本書係冇用嘅，真係好靠自己去做啦。咁例如 Chem 啦，
咁我係好遲先開始補習，咁其實一開始都係靠自己。咁我係做 by topic 啦，咁坊間好多，咁做完咧其實係會崩潰，因為你可能做100條 MC，咁你對住剔剔剔剔，跟住有時會覺得自己係咪褪錯位咧，即係睇嗰個答案。咁跟住就因為其實坊間真係好多人去解釋，即係上網解。如果你冇補習啦，即係解釋得好詳細嘅，有啲 YouTube 片啊，大家可能都知。咁真係要逐條去睇，你唔好懶。即係睇完個答案，哎呀好似明明地，但其實唔係你，因為尤其是 Cam， 你要明點解係 A， 仲要明埋點解唔係 B、C、D， 即係個後面個 logic 係咩？咁我就會擺 topic，我就 print 晒出嚟做啦。咁做完啦，我就會喺個封面度寫幾多分，即係可能 out of 100條 MC， 我做到80題咁樣。咁然之後，我每考試出嚟之前，我就真係攞翻我自己做過嘅嘢，我會 mark 翻喺上面。因為我睇嗰條片啦，我知我自己懶，我又唔會睇多次，我就 mark 啲重點喺上面。我考試温書嗰時就睇翻我嗰份卷，即係嗰份卷我錯嗰個位係乜嘢，我而家仲明唔明咯？咁其實 physics 個道理都差唔多，都係會做到崩潰嘅後面，因為有時你啲 concept 唔明啦，你基本上係後面啦，基本上冇可能會做到啦。然後啲答案又好近啊，啲數值，跟住你就會撞都撞唔到。咁我都係一樣方法啦，即係我有啲題目真係自己有啲 topic 真係唔係太熟，即係唔係好開到竅啦個 topic。咁我就瘋狂做，跟住做完啦，我知自己好驚嗰份嘢啦，但我都會逼自己 print 多出嚟再做到真係識為止啦。咁我就嘉豪 Sir 都應該知，之後係咁問佢攞唔同嘅 extra 練習，即係做到自己通咗為止啦。咁但我到今日我都未好明佢個 marking scheme 點 work 啦。跟住然之後我問過啲有補習嘅同學啦，咁佢都覺得甚至連嗰個補習老師都唔係好估到嗰個出題方向，真係好跳啦成件事。咁但我就係我都係最後都係靠背啦，我就 marking scheme 跟住擺咗 past paper， 我都係做咗一次就有少少放棄嘅心態。咁 for M2 就係我覺得 M2 係我覺得我讀得最開心個課，其實係跟住就一路點講咧，就因為我有報 M2， 跟住就問個阿 Sir 就攞好多練習。咁我做完啦，其實一定唔識嘅，因為 M2 真係好難啦，即係。因為要諗到嗰啲方法咧，我覺得嗰啲方法就係好難去諗到，即係點講？覺得好似唔係好啱中學生去做啦，我覺得。咁跟住其實做多咗，咁我首先我有啲同學就已經驚咗，即係唔敢見到 A part 已經咁難就唔想去做，即係直頭唔寫。但係我自己嘅方法就真係逼自己去做咯，即係。唔識咁咪問咯，問到識為止咯，跟住就係咁取住個阿 Sir 啦，就瘋狂問佢啦。咁大家就真係唔好驚問咯。我覺得 M2 就真係靠做得多，你見到一樣差唔多嘅嘢，跟住就會即刻諗到咯。點解我問佢哋呢啲問題呢？就係大家揀咗一啲有興趣嘅科目，就算俾你最後入到，你一定會遇上困難嘅。唔會10條做10條都識晒啱晒，咁但係當下你點樣處理？有得啲嘢唔識一路累積算數，定係你會尋根究底溫翻之餘，其實最緊要我成日都問佢哋一樣嘢。其實你而家做嘅任何嘢，你係 for 你考試之前一日，可唔可以好短時間就即刻望翻，知道自己錯過啲乜嘢？當時我係點樣去做嗰一條題目？左手面咧呢一個版面咧，咁就係我借咗一啲同學今屆嘅同學仔啊啲 notes 啊，可能佢收得細，但係我想話俾你聽係咩咧？我嗰份 notes 就黑白嘅，佢就幫我填到彩色啊！呢個另計啦，呢個係熒光筆嘅問題啫，係咪？反而咧，我 appreciate 佢哋一樣嘢咧，佢哋都分享過就係嘉豪 Sir 有陣時咧，我上堂咧聽咗一次咧，真係未明得晒嘅。咁但係我會選擇翻去咧睇多一次嘅時候咧，落自己嘅 remark 低自己錯咗啲乜嘢，下次好容易去揾翻出嚟。其實佢錯過嘅嘢係用自己嘅文字消化完嗰啲，先至係你袋到落袋嘅一啲知識，而唔係就咁聽過算數。最後咧，我想咧你哋5位咧幫我手，可唔可以？如果時間可以重來嘅時候咧？你會俾自己中3嘅時候，或者初中嘅時候一句説話嘅，或者一個忠告，你會俾啲乜嘢？咁我自己就其實
我中三都唔算話特別點讀書。咁如果我真係要講嘅話，我覺得我真係去到高中嗰陣時候，可能真係要休息多啲。咁反而我自己可能我太驚 DSE 咁變咗我去到可能真係去到中五、中六之後咧，我淨係每日坐喺屋企嗰度，我真係喺屋企嗰度無聊做下 Passive 咁樣。咁反而我係好少同人出街，好少真係出去玩下咁樣咯。甚至可能去到考 DSE 之前，我係基本上冇出過街，我連大學嗰啲 talk 我都冇去聽咁滯。咁可能真係如果生涯規劃嗰啲咧，參加多啲活動咧，同埋俾自己去休息，俾自己去體驗下唔同嘅嘢，咁去玩下。咁其實我自己都覺得比較重要，因為我自己其實我自己去到考 DSE 之前咧，要填SLP、OLE 嗰啲咁，我自己係真係冇乜嘢點可以寫到上去。我係基本上冇乜點去過參加啲 program 去即係體驗一下之後讀大學個會有啲咩讀啦，或者個職業嗰啲生涯咁有啲咩可以，即係話譬如你讀一科你可以考慮到啲咩出路咁當然可能對於而家中三嚟講可能有啲遠，咁但係可能中三嗰陣時候應該諗下啲問題，同埋參加多啲嘢，即係唔好淨係去度讀書咁。一樣咯，我都係中三嗰陣就係日日喺屋企食玩瞓咁。咁其實我都冇乜做過啲咩，咁我諗翻都係有啲後悔咁咯。咁如果我當初可以嚟多次嘅話，我就覺得係啊，即係人生唔係淨係得讀書嘅。咁你趁仲細，你個試錯成本好低嘅時候，你可以試下唔同多啲嘅嘢咯，即係發掘下自己興趣。即係我而家咧，其實我都開始去試唔同嘅嘢，學唔同嘅嘢啦。但係我都開始覺得有啲吃力，因為始終可能又要兼顧揾 intern 啊、讀書啊、翻工啊，跟住好多即係過咗18歲之後就好多嘢要自己面對咁樣，咁就可能出嚟住又係咯，即係搬出嚟住宿舍咁就變咗我冇乜好自由嘅時間，好似以前咁想做咩就做咩，係咁我都會係咯，即係我就覺得讀書唔係唔好，但係就可以試多啲嘢咯。咁人生唔係淨係得 DSE 嘅，即係就算你最尾可能未如理想嘅時候，咁你都可以有多啲唔同發展嘅方向。係啦，sorry，係啦，我同佢哋差唔多，我都係會希望自己 Form 2、Form 3嘅時候可以擴闊多啲自己嘅視野。可能因為我 Form 2、Form 3嘅時候撞正 Covid 啦，咁就搞到我冇乜機會去出去試唔同嘅嘢，就搞到我對自己未來嘅工種啦就冇乜 target。但係如果我嗰陣時可以試多啲可能 job shadowing 啊，或者係唔同嘅活動呢，咁就會知道自己適合邊一個範疇嘅工作。咁你有一個目標啦，你自然就更加有動力去追尋呢個目標咯。咁係，我覺得係。咁我咧，我就覺得我同佢調轉啦，因為我就玩好多活動啦。咁跟住就尤其是係我科中英文啦。咁我覺得我同翻低 form 自己講就係、中英文真係好難追啦，即係上到 form 4之後，真係唔好以為哇我讀英文學校喎，啲英文會唔會追到啊？或者我中文我由細到大都講中文嘅喎，都唔會差過一啲可能啱啱轉過嚟香港讀中文嘅人啦。咁我發現中英文真係要由初中開始浸咯個底，即係唔好以為中午去補嗰啲雞精班有冇機會可以改變命運呢？咁其實就難啲，因為中英文真係好靠底子。咁我就覺得初中嘅時候就真係要搞好個中英文，然之後去到高中啦，你就可以有多啲選擇，例如大學揀科揀 best 6，你就唔使真係話有多個保險線咯，即係你失咗手其中一科，你中英文都可以補上，甚至中英文都可以成為你入大學嘅，即係令到你入到一個好好嘅科嘅一個條件啦。因為都幾多科都係要計中英文嘅。咁我就覺得係中三都係參加多啲活動咁樣啦。
咁因為其實中五、中六嗰陣就真係有排辛苦啦，又俾 DSE 摧殘咁樣。咁我就覺得中三唔使咁辛苦嘅，即係咯，即係參加多啲唔同嘅活動，就可以即係揾下自己將來想讀啲咩、做啲咩咁樣咯，就唔使話即係成日都讀書咁樣咯，係。即係因為中五、中六有排嚟讀嘅。幾位師兄師姐啦，分享咗佢作為過來人嘅一啲經驗咯，亦都俾咗可能一句説話大家，佢如果當時中三做點點點咁就更加好啦，係咪？咁如果課在場嘅同學或者家長們，你哋經過今日嘅分享，會唔會同樣有一句觸動你嘅説話？唔好就咁説話算數，你願意為呢一句説話，如果你認同嘅話，會做啲咩行動去 support 自己？我哋可能用幾分鐘嘅時間去試下寫低，喂，呢一句説話究竟係啲咩呢？要有行動跟進嘅喎，唔係就咁講完算數喎。特別同學仔呢，我聽完啲哥哥姐姐分享之後呢，我就要點點點啦。但係講完點知出咗呢個門口就唔記得，咁就唔係幾好啦，係咪？係嘛？如果冇筆嘅話，可以試我哋同事或者冇卡都得。你寫完呢一句説話，跟住你諗好你嘅行動之後呢，我都想借大家少少時間去填翻一份問卷。填完問卷之後呢，會有翻今日我哋頭先呢呈現出嚟嘅嗰個 PowerPoint 俾翻大家嘅，好冇？多謝晒咁多位出席今日嘅初中選科講座正式完結㗎啦！再一次多謝大家啊！